我哋終於嚟到海拉爾啦，呼倫貝爾機場。落機之後，我哋去咗成吉思汗廣場。成吉思汗叫做鐵木真，佢用咗佢嘅一生將各部落嚟到統一起嚟，成為蒙古國嘅第一位嘅皇帝。呢個廣場好大，有一啲嘅雕塑同埋擺設。天色都已經開始黑啦，就嚟落雨，我哋嗱嗱聲一齊去酒店啦。好，今晚晚飯咧，我哋咧就去到呢個嘅白鹿苑打邊爐啦。哇，係幾靚呢個房，有獨立洗手間啦，有2個美女服侍我哋添啊！我哋今晚咧就食呢一個嘅打邊爐啊，火鍋啊，嗱就每人一鍋，呢個鍋咧好靚啊，成個蒙古包咁樣啊，你睇下。幾有草原嘅感覺，同埋蒙古。我咧就叫咗呢一個嘅叫做菌湯，全部都係一啲菌類嘅。我哋有麻辣啦，滾緊嚟啦啲紅色。仲有呢個番茄，都好正啊！係啊，好靚。哇！呢個成個琵琶咁樣啊，就係呢個嘅羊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呢度羊咧，成個琵琶咁樣。呢一個大轉盤咧就係自動轉嘅。呢個嘅黑毛肚啊，牛柏葉正。哇！我哋睇埋呢一個咧，哇！擺得好靚啊！個盤。唔係佢頭先就話可以幫你自己。呢個這個手機現在就剩這一盤啦。即係我哋唔係齊晒啊！係。第二日晴空萬里，我哋分咗3架豐田嘅霸道車一齊前往草原啦。眼前見到係海拉爾煤礦，係煤礦發電廠，生產嘅過程十分環保，而有蓋嘅輸送帶呢，同樣係好環保㗎。前面就係我哋嘅豐田霸道車1號啦。穿越咗海拉爾嘅私家營地，終於到達咗莫日格蘭河。我哋要自己行上嘅小山丘上面，先可以睇到整個嘅莫日格蘭河。你唔想行都可以騎馬㗎。莫日格蘭河嘅河水唔算多，草亦都唔高，開始變黃。風好大，氣溫亦都唔算低。哇！突然間，草場上面萬馬奔騰啊！整個嘅草原令人覺得十分嘅舒服。我哋中午回程就去到呼倫貝爾古城，呢度咧就係呼倫貝爾古城。
咁樣都係一條嘅商業街嚟啦。整個古城咧都有好多打卡位嘅。家里呀，第二日嘅早上，我哋中途落車，讓大家可以喺草菌上面打下卡、影下相。一捆捆嘅草，好香、好清新、好新鮮。聽導遊講，呢啲草除咗係自用，亦都係運去日本、澳洲同埋紐西蘭等地。因為蒙古嘅草有草藥嘅成分，營養價值高，草地嘅資源亦都十分豐富，所以蒙古嘅草生長得特別茁壯。呼倫貝爾樂江湖，我哋細心欣賞一下呢度唔同款式嘅蒙古包。午飯過後，我哋一齊去玩啲刺激嘅嘢，就係呢個4驅越野卡丁車啊！唔單止我哋2個長者係第一次玩，而其他團友嘅長者都係第一次玩啫。蹬完一輪，我哋終於就響中段呢，大家稍作休息，停響度拍下照啦。其實喺呢個越野過程裏面咧，十分驚險啊！因為前一日呢，落咗一場好大嘅雨啊！咁啊，使到呢個樹林咧都佈滿咗好多個泥凼啊、水漬啊咁樣。而我哋2個長者爭啲翻車啊，好彩都有驚無險，安全到達啦。到咗終點，大家都平平安安、完整整地嘅完成呢次嘅旅程啊！耶！2個長者完成戰績。呢架咧就我哋2個長者去旅行第一次玩嘅嗰啲嘅車啦嚇，你睇下我哋嘅戰績，睇下啲泥，你睇下佢個頭都係泥啊！啲衫，啲衫白衫變黑衫，就係跌咗喺個泥凼，中咗落去，真係要人哋拯救啊！耶，完成咗！玩完之後呢，我哋即係嗱聲要趕去阿爾山啦。呢個就係阿爾山火車站，就係建於1937年。阿爾山火車站，日本人起嘅，19唔知3幾年啦。行程緊密啊，一浪接一浪。今日一早出發去阿爾山嘅景區。上山之前呢，通常咧都係會經過兩旁嘅小販啦。上山行998級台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行上天池啦。咁啊，中國有3個天池，第一個就係長白山嘅天池，第二個呢就係響新疆嘅天池，第3個就係而家呢個蒙古嘅天池啦。咁啊，蒙古呢亦都係第3大嘅天池。話咁快呢，我哋已經行咗第一個台階，行咗245級啦。哦，
我哋已經上完第一度嘅平台，而家準備去第二個嘅平台，134級。好，飲完水，Go！我哋而家隊員就喺前面啦，行緊啦，又塞車啦，終於到達咗啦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，真係好靚。如果有埋太陽出咧，中間綠色嗰笪嘅湖面咧就更加靚。阿爾山國家森林公園嘅三潭峽。第一個係月心潭，呢個咧都好似好澎湃咁樣啦。呢個叫做月心潭啊，我哋咧就行呢個三潭之一。第二個係虎石潭，係指石牆上面嘅紋理好似虎皮。第三個臥牛潭，而家咁睇係咪似隻牛飲緊水咧？擘大個口，有個鼻啦，有隻眼。咁通常都係3分形象7分想像㗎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咧就拍佢嘅正面啦個牛頭啦，嗰啲嘅樹幹係嘛，就係牛角，有一隻牛就喺度飲緊水啦。離開三潭峽之後，我哋就進入石塘林啦。好耐以前咧，火山曾經爆發咧嘅岩漿形成呢一啲嘅石頭啦。頭先就淙淙流水，而家咧就好似一幅水墨畫咁樣，有石有水有樹，簡直係截然不同嘅景色。太陽終於出嚟啦！突然間有一隻小松樹喺個木橋上面喺度食瓜子，使到所有個遊客咧都停落嚟睇佢表演，大家都幾有素質。
今日嘅行程終於行晒啦，真係腳仔都軟埋啊！而家2個長者就踩單車由呢一個嘅阿爾山啊，我哋今晚就遊呢個夜景啊，睇下呢度幾靚。我哋去兜個圈咯，兜個圈先。我轉啊，又唔係你轉。呢個車咧係2人揸嘅。係咪幾好玩啊？你第一次踩單車而家，單正正係咪啊？而家踩順咗啦，係咪啊？好，你 stop 佢先。車咧，咁點解又踩到嚟咧？呢一個嘅小火車呢個站啊，又嚟翻呢度啦。夜晚黑，哎呀，爭啲跌啊，睇唔到路啊。咁喺側邊咧，仍然有好多小販檔。呢度阿爾茲風光4個都係你。我哋今晚踩單車咧就嚟到呢個阿爾山咧，呢度咧係最旺嘅一條街㗎啦。